使唔使俾我水？你頭先係影咗一張嘅喎，佢控埋嚟嗰下我影咗，但係我都未有時間乘車記錄。喂，幾冒險跑落去做 B 嘅嘛？佢一個站。一個站。算啦，15個人都唔使錢。好啦，跑落嚟點跑啊？15啊？15啊？點跑？因為我熟路，嗰度有部 lift 啊！我咪即刻衝咯！衝去搭 lift，衝去搭 lift 係啊！好彩你教個嗱臨限定個尾咋？你車尾啊嘛係嘛？係啊！如果我根本死咗啦，根本就係。喂，佢住香港幾廿年，唔係香港，浸啊！10。喂，你同我屌得唔得？我數下我機擺喺度喎，唉算啦，算啦，由佢啦，由佢，定係屌翻啊？掉冇所謂，掉唔掉冇所謂，都係一少少。快啲，屌！機屌啊！唔使，我機擺喺度，你個機擺喺度。我想屌，我方便我搞。快啲啊！15啊！15、22係咁啊！呢下。喂，點解我張凳咁奇怪嘅？我教嘅。唔好意思啊先。唔好意思先，辛苦晒。佢 order，佢啱啱接到 order 喎。你自軌要做標定係 order 要做標？自軌哦，咁我就冇辦法啦。咁就冇辦法啦，要做啦。係啊，冇辦法。轉頭咧係因為好甩啊！我應該係。轉頭我影埋係22啊22回程翻嚟。我知啊。哇！我哋要2啊，喂，20米車而家先嚟。都話啦，上咩啫？又要俾錢，好貴啊，30幾蚊。咁我遲啲諗住想做下早間 A 攞定個20米，跟住慢慢上嚟玩。雖然依程半價，即係來回價，你唔明咩？明㗎明啦。明。好彩你播快咗喎，而家。往南站，不過傻㗎，坐咁耐都唔開冷氣。1555開。仲唔開冷氣關？喂，影機，我哋嘅冇乜風啦。等陣冇影住先。好，影得。搭正開嘛？搭正啦。我頭先同應該就咁樣得唔得？下一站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。你都係爭嗰一兩秒，一分鐘都冇。因為點解我無端端調咗出嚟行埋出嚟咧？因為我經飛嗰條路啊，你明㗎啦。呢張得唔得啊？咩啊？我淨係影咗呢一張香車。咪咯，算啦，攞多難唔知影啦。我用呢張㗎嘛，都係。你邊度？你咧？呢個位咯。GDC？我唔係。我有咩？我唔係級費到成日，我跟輝哥係級位，跟住我同輝哥講，我唔可以排隊嗰位上咯。咁佢有快嘅，有車。嚇？你做乜客人㗎？做啊？係。有降級。係嘅。在線車路上设有免费无线上网服务。600
嘛？師兄，你去接車定係咩？哦，接車。哦，呢度咁快㗎？係啊，一個站嘅啫嘛。我以為嗰度多出去啊，先嗰度多出去啊。哦，我呢度未做過係啊，你呢個站落車啊，跟住去接 B5啊得㗎啦。過對面就係㗎啦。過前面喺前面，前面就係 B5咯。最前面咯，就係波5。係啊，你用咩車啊？應該都係600㗎啦。係啊，600， 600，我睇下。升級喎。升級喎。細個做乜玩過波？ 65、600啊，65、600。哦，冇嘢啦，普通車。正常服務咯，正常車正常路線。普通米八。80嘛，B5多數係80嘅。哦，佢唔係去落客區咩？唔係㗎。唔係啊，上客。呢度上客嘛，底港層。即係上客區啊？係啊。係啊。佢去機場方向先落客區停，跟住翻總站地運。有啲車係咯，你落去就同我先講話落車咁得㗎啦。唔該。得啦。拜拜。拜拜啦，師兄，加油！8023向佢做 B5前車。會唔會依部做幫人話？你唔坐下啦？唔坐啊！我死啊！有人嚟嗰度死啊！黐線㗎！我坐一個你個先嚟嘅。好彩啫！頭先你幾冒險跑落嚟啊！我扣安全帶，我扣 seat belt，唔扣啊！我扣啊！你扣？都冇啊！喂，頭先有個人咧，頭先有兩個乘客，幾搞笑嘅。咁啊！去觀塘市中心排 A22喎。錯㗎，A29啦。我咪叫佢帶29咯。之後我話。之後佢有冇收你啊？有。唔該你啊！係啊，佢話唔該我。正常啦，搭 A29。咁我就話我解釋俾佢聽啦，仲要解釋咁多同你講，俾佢聽啦。你都知道啲客㗎啦，有啲客唔聽我哋解釋㗎嘛。咁唔好聽咯，你嘅時間啫嘛，又唔係我嘅時間。我識路就最益嘅。喂，咁我就同你講。好聽咯。咁我就同你講。哦，咁我就同你講。你可以唔聽，不過嘥多8個字，你自己揀啊。我同你講，搭 A29個字。你快啲落低。我唔會，你啲嘢都唔低。之後你臨站仲去洗手間。哇！嗰度有陰影咧。我都有陰鬼影。遠，算啦，照去啦。唔知等幾日，唔知係咪一去到就走㗎啦。嚇？咁唔去啦。22最多停10分鐘。咁唔去啦。喂！嗰個先真係接咗80喎，係咪嗰個先啊？唔係。點解吸咗喺度嘅？冇係咁奇怪。呢度先嘅，呢度以前邊嘅。威切騰佢係知㗎，佢40蚊。馬拉糕表示威切騰好 Rain Special 啲鳩葱。喂，麥斯朗喎。哇！荷蘭特啦，麥斯朗。喂，佢算好㗎咯。佢都冇乜做呢啲唐字人嘅。唐鳩。藍田冇。藍田冇，咪最多踢下人。你有冇聽佢首歌啊？咩？飲茶。去到你大門口，咁你要聽啊？播香片啊！好啊。唔使啦，send 俾我得㗎啦。輝哥呢個係紅車。喂，你啱啱幾多點上車啊？啱啱輝哥幾時推過嚟嘅部車？好似49。我頭先幾冒險啊！我頭先一落去過咗呢個站咧，過咗港珠澳橋，跟住 GC 落客區嘅，我撳鐘嘅，落去就同嗰師兄咁我呢個位落去啦，你預我呢個橋你落去啦。
即係頭先對面落機場嗰條橋啊，我嗰條橋落去咯。邊度啊？嗰條橋啊，機場嗰條橋啊，之後咧，機場方嗰條橋我咪落去下層咯，你上去啊？落下層，即係你喺邊度落先？總站地運，佢入咗城記嗰個位落客喎。嚇？城記嗰個唔位啊？係唔係喎？我話俾你係咪喺 A20嗰度落先？係20冇問題啊，龍門都係嗰度噶嘛。我同佢先講，嗰度有個牌都係寫住龍門嘅嘛。哦唔得啦。喂，20同23分開咗，今日先知道我20同咩啊？ 23分開喂咗。死啦喂！我哋禮拜五我必須去搭 B N 車啊！我唔去啊！嚇你唔去啊？點解唔去啊？唔去首航啊！唔去首航。尾航喎，執笠喎！咩事啊？你唔知咩？咩線尾航啊？你自己 send 個旁邊咩線啊？我唔去啊！嗰啲我唔去啦。點解唔去啊？ 61A 嗰啲啊？係啊係啊！我唔去啊！點解你唔去啊？ N260入去。你話唔去？你話 N260啊你？唔係啊，N962啊好靚貴。 ，40蚊啫，好過飛得㗎。我搭 N260。你邊有車駁去美孚啊？咦？咁得啦，好似我 R38嗰日咁樣啫。 R38，我搭白仔尾車落到去總站落。R38 R38嗰日我搭尾車落去。 R38由維園去置富喎，你玩嘢啊？知府去維園。我都係啫。咁你點樣維園過對面啊？即係我好似 R38嗰次咁樣搭白仔尾車落去95站先講。你想點先？我唔知，我可能搭09尾車轉 N92。我寫個程式報告先。你未寫啊？原來。我未啊，啱啱咁樣衝化。855喎已經好好㗎，歐陸風筒喎。我 WiFi 嘅先生，佢換一次車啫嘛，即係放完飯換一次車。咁我 send 俾你㗎咯，我嗰首歌。聲唔太在意嘅我。得我情況轉頭睇。你唔覺得唔對路嘅咩？呢啲咁好人嘅師兄，我真係啱啱嗰單嘢真係好啊！同佢撐，我歡同我出嚟攞撐。梗係信啦，佢新埋鐵路埋，佢應該知道咩料㗎嘛。我已經知啦，碌車大師拖咗啊！我好想499啊！啊499， 499車最499啊！車錢萬勤嘅嗰個師兄應該知咯，大師兄啊！大師兄啊！下次有亞博山庭，佢應該會喺度。咁但係哦，佢最弊我細佬嗰張卡喺。你有細佬嘅咩？有啊。哦，都係強姦嚟細佬。 12歲以上。點解你細佬讀咩學？主流。訓仔咧？仲要係 band B 嚟嘅應該。咁好過你啊！讀啲滿載糖分嘅學校。但係而家離開咗咯喎。仲要我下個禮拜一，我下個禮拜一。仲要啲老師又咁關愛，好惡苦喎。咁咪係咯，都唔係主流學校，就特殊我啲喎。咪就係咯。主流都冇咁惡啊。唔係你去追特件咧，有乜問題咧？我又冇影響到你，我又唔係着住校服嘅，我着自己啲衫啫嘛，冇問題啊！我又冇影響到你，冇影響到你。都冇啦。我咩啊？我下個禮拜一面試啊。要咩啊？我晏晝下個禮拜一晏晝先出嚟，最快都晏晝。嗰個老嘢嚟㗎，你有冇腦啊？四到咩都玩得。阿爸嚟嘅。打咁快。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我想講咩咧？喂，我下個禮拜一去國富林面試啊。展亮啊？係啊。有咩睇啊？讀書啊。又九？轉校啊我。點轉校啊？但係咁啊，請咗我點算？咁
但係問題嚟啦，你舊巴做咩啊？維基啊？係啊，哦得啦，你做邊度啊？如果維基俾你揀嘅話，紅翠我得啦，我要激我，係激你，跟住拖你，拖我，係炒我，應該唔係唔係喎？請唔請都係問題，咁你而家請唔請都係問題啊！咁你而家話成為咗名正言順可以跟司牌車咯，係咪先？名正言順跟司牌車，係咪先？我冇講錯先。往返藍田站時間，開出時間。我好大塊一個出嚟腳，我今日先鬧完佢，我今日先點解佢咁？咁插電啊！有得插電啊！我叉定你叉？兩個啊，有冇用啊？得用啊！但係佢應該只係一個叉到一個叉唔到，試下先啦。啊！喂，快叉我仲要。快，咁我叉咯。往返，得唔得？55開可，阿輝哥，我呢個慢叉手機，喂，唔係我同你調翻先。調嚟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你嗰個棘咗條線咧。我叉到㗎。 55開車，我輝哥搭正。啊，正啊，咁行佢，因為佢54、50佢就少嘅多數。喂，但係全部都關人事。中陣差成點啊？哦，原來好得喎！港島線聽人港島線嘅喎，有幾得啊？咩事啊？邊個啊？我 friend 夜冷啊？啲鐵膠。手，哇！真係好快喎，又1個鐘轉。我啊，我降電啦，我應該差唔多。差唔多啊？你照差我照。你要差幾多？一人你差到，一人我差到。你差幾多啊？啊？你差幾多啊？我差3個字。啊！你差3個字？我差5電啊嘛。做咩啊？你快1個鐘頭。你？我1個鐘咯。好啊！唔使錢你又想點啊？係咪先？你可以用幾錢啊？正常。我改氣缸之後，我都係咁。跟住衝上嚟揾位後位。後面嗰個係留意你啊！冇啊！我行第2個講唔該輝哥。哦，見佢唔係要車衝上嚟啊！係。放心，我有時間。講咩啊？講咩啊？啊？講咩啊？哎呀，多謝都冇聲，跟住翻俾我啦。好嘅，冇晒。再買過啦。必須的，打就買。匯景買。藍田話。藍田匯，屌你老母人！哎呀手啊！睇咩鹹片啊？理啊！擺街啦，報警先啦，青馬擺街。冷靜少少，多紅油。
上嚟打機啊！係。哇！咩你樣嚟㗎？咩樣嚟㗎？嗰啲分鐘啊，做新王哥。快啲叫周街希入去影相啊嘛！喂，開盡未？你真係唔掂你話你。你而家呢度長長長，我諗最快打啦，算係呢個陣訓先啊！你爭5秒，你係睇我，你係睇我信息之前1秒跑啦，定係點㗎？我 send 信息俾你，跟住你 send 俾我。你打咗俾我之後通咗之後咧，你打緊俾我通，我一聽到電話聲嗰陣時咧，我就見到你喺架車度，喺度呢兩張凳度揈嚟揈去，之後咧又喺度搣煲喺度黐住行嘅，之後壓住兩個位喎。食屎啦！半個鐘班緊搭㗎，鬼搭嘅人頭豬。乜鳩啊？賽馬會咩嚟㗎？散場表，我有啲人掟咗上去HAR win。屌你！喂，我 send 咩嘢11月11號入馬跑馬地啊，正啊 nice！ 有跑馬地入馬，必須追啦！唔係啊，跑馬地入馬。我去啦，01R、02R。拍邊個啊？拍一個咯，拍完一個就要等明年噶咯。一年得一次係有入馬跑馬地。我上年有去。我上年去咗白石。上年白石。我上次俾人飛㗎，佢老。我24年去咗，25年冇去。我舊年咧點解俾人飛咧？我以為係飛料啦，啲人又話飛料咧，點知我蠢啊！點解最簡單嘅方法睇下馬會嘅官網咪得咯？我 send 呢條表俾你嘅，得啦，我 send 俾希希佢哋先，唔緊要，好處。你 send 俾我。對你哋嚟講有幫助。周家興真係搭新裝冇選業。雖然我睇官網先。動態唔 send，我淨係 send 俾你同希希就算。喂，玩一單限定嘅，屌佢老母！睇下先，我擺翻落去我嘅帳內先。我的最後得搞掂。咁佢110嘅 out 定係02啊？01定係02啊？你話算一樣價錢㗎喎02，一樣價錢㗎啫喎。 02有親屬，有出咗俾拍下頭先，俾啊得。乘機負責111 R01。我同你講啦，嗰日應該唔係佢咯，佢夜間㗎嘛。咁唔使啊，佢散幾點先入馬？應該6點到啊。 6點到。要難啲喎，難啲抽佢去做喎。要睇嗰日電視，我要開部電視，睇下散幾多點先。如果佢條字軌按住嗰個邊有咁耐？邊有睇到咁耐啊？睇到啊，即日㗎，字軌表係即日㗎。我啱啱先講完。我唔介意同你講，佢而家唔俾我睇間表咧，
代表字軌睇唔到。而家我問佢攞字軌咧，我問佢攞星期字軌，我一樣唔識。真係喂，即係而家公司分咗俾你。係啊，同埋張車樣，我明有啲路咧背晒啦，我記晒入唔腦。係啊，你相熟啊，點唔介意你俾個字軌你啫？佢同你熟啊，佢都唔介意俾個字軌你。我知小紅邊個字軌啦，小紅。佢如果介意嘅話，都唔同你熟啦。係啊，就唔介意。小紅係我查過嘅。而家到邊啊？南灣隧道。甜，哇係喎，咁你覺得啊係喎，我諗起啦，播 N2999啊？一%都未拖到，原來玩啦，我差唔入電。你一差幾話？差唔多電。咁就同我一樣，差唔多。你有冇 N 車駁去？喂，你駁啲車去美孚車㗎？我搭鐵尾班，搭荃灣線往荃灣尾班，荃灣之後都波新約尾班。哦，波荃灣線尾都得。搭荃灣線往荃灣尾班。你係咪去晒嗰兩條尾行啊？係啊，你係61A 尾行。去晒啦，梗係同一日啊！點去晒啊？即刻落車，即刻鳩衝翻去屯屯門方向，即刻上50幾嗰啲咯，59M 59。爭幾耐啊？咩啊？爭幾耐？咩啊？兩架尾行爭幾遠啊？爭咩幾遠啊？開出時間一個鐘頭2個字。唔係嘅喂，今日周陽群嗰陣時咧，揸7啊6特灣，兜安寧台，之後勁搞笑，壞牌開唔到路牌，識 ETA 行啊嘛你？唔係啊！我想玩部機咧，部 ETA 部機咧就有嘅，不過咧最大問題就係兩個側牌後面個牌同埋呢個牌冇啊，壞晒啊！點壞啊？熄咗，乜都睇唔到，但係啲客就轉咗上車喎。我睇唔到小紅嗰間表，但係我係睇咗陳車長張車長嗰啲表喎。喂，邊個咧？邊個？舊蘭啊，黃友啊，睇唔到啊，走咗啦。佢走啊？走嘅，成全翻走咗。咩嘅？叫啊？買咩？唔係應該係由我哋嘅問題。咩啊？我哋嘅問題。點解啊？睇唔到小紅啲字軌喎，大佬咩事啊？我係真係睇唔到。應該真係聽輝哥講，真係應該做 show，做 show 啊！做嘢啫。做 show 啊！做 show 啫嘛。係啊，估到啦，有啦。係一日都冇，呢度俾人做 show 咯。佢做過2條線啫嘛，8P 同埋 A21。點解有早過你開機嘅？咩？點解有早過你開機嘅？唔知。你做咗2秒㗎。因為我一聽
到關門就即刻撳㗎嘛。我哋而家係偷 MMC 啊，真係呢隻歐六同埋歐五真係夠頭啦。拍痕嘅都 OK 嘅，唔會黏廢嘅。歐四啊，哇，係咪黏實晒啲高聽？拍咩歐車？你唔記得咗啊？歐四冇去啊！租車啊，嗰個歐五嚟㗎，係咪歐五嚟？依家冇嘢。歐五嚟。冇嘢啦，係租車。我突然醒起，因為我突然想同你講咧，我唔記得同你講就係咧咩事啊？夾邊度？係喎，係咪琴日嗰個啊？唔係車啊，訓練緊車添。係，我唔記得同你講就係咧，我突然冒生出一個好強大嘅想法，不如我哋咁策劃租車3萬2千蚊，好嘛？我啊，咩啊？我啊，但係你有冇支票先？你問銀行卡未出糧喎。咩啊？未出糧。支票啊！我有銀行，但係支票冇。你問銀行嗰度先。戶口啊！我銀行都冇錢。戶口都有㗎。開咗。咁得啦。你唔真係有戶口先？有啊，開咗。你？咩啊？你開咗未啊？冇啊。我開咗。我有開嘅。你係點樣開㗎？真係去銀行嗰開啊？銀行開。嘥我時間去開啲票號。唔係啊，而家唔係整到啦。佢要自己或者銀行過數啊。而家咪得咯。你想租城巴定係陽光巴士啊？成個。點解啊？租緊氣搭客咯。喂，我收佢貴啲。你想租幾多人啊？你想租幾多人？咁得啦，你負責執，你負責租，或我負責租車，你負責收錢啊？梗唔得，你收錢。唔係，一係你收錢我租。得，因為好煩啊！嗰度又要打電話，又要寫要咩麻煩嘢，梗係俾翻你做㗎啦，麻煩嘢得啦。咁885279normal。喂，但係佢話我打個電話問佢啦，佢話3個鐘起計咧就4000蚊咯，指定車輛1000蚊，咁即係預1萬蚊樓下。你起碼預30個人，1萬蚊啊嘛，你預330個人，係咪除啊？我除下除。我當你9000蚊，3個咪停啦。9600喎。 9600。唔係，我哋唔係打開門做慈善㗎嘛，咁我哋必須都要有錢賺先得啦。或者都我哋唔係打開門做慈善㗎嘛。預233嗰班人啫。好啊，佢錢幾錢啊？320。 320。佢哋去石仔嗰個 cam 啊，520啊。 300拉緊係，屌你，使乜賺錢㗎？我哋呢啲良心企業嚟㗎嘛，肯定37000啦，330啊？咩？良心有情價350，350。周雞呢啲400啦，周雞呢啲450啊450啊！誒，中人號呢啲6嚿啊，咩6嚿啊？你1000，中人號呢啲係啊，我本身想話揾佢，但係咧你知㗎啦，佢肯定有叫埋啲長嘅揾零先生。喂，問題嚟啦，嗱，搞我先算啦。唔係啊，點樣搞先好㗎？我哋要搞得俾人精彩，搞得俾人開心，搞得俾人喪癲，咁先係嘛？咁你想點啊？要佢哋啊？佢哋搗亂嘅喎。唔係搗唔搗亂，
嗱我咧就唔咁衰嘅，你俾足錢咧就得㗎啦。理唔理係你嘅事啊！咁你咁得啦，咁我負責收錢之後咧，我就全部我話只收現金，話支付寶。只收現金，只收現金啊！係現金 only。只收現金咁我就點啊？賺啲錢5分賬啊！一半咯，最公平啦，5分賬，定係你想6、4啊？5分賬，哦，5分賬咯。唔係，我哋問題點啊？賺我哋籌呢筆錢都要。你咩賺咩錢啊？我哋籌呢一筆錢都要錢。我哋 plan 好個行程定3個月咪得咯。同埋聖誕租車，同埋我哋租車啊！如果我哋啱啱我哋齊頭數啦，我哋30個人。如果佢係我哋30個人，如果你想幾多錢一個人啊3萬，必須貴過我琴日嗰個3萬。 340，你用340啊嘛，嗰時會350。你49啊360唔係49，唔係啊，去石仔嗰啲車520啊，500蚊一個。唔好咁量，咩？唔好咁希叫乜個案咧？你話要派車咧，就500蚊一個位，500蚊一次喎，對乜數喎？冇。如果你話想要指定車輛嘅話，我可以幫你嗰個人加多50蚊。我咪要俾先。唔係喎，你係咪叫233嗰啲人過嚟先？考慮下。咁450蚊一個位咯，有賺啦。幾多？嚟啊！有啦。我哋兩個有啲錢落袋㗎嘛。我哋喂，每個人都做到，每個人我分咗7000蚊啊！必須做啊！你單生意。喂，咪住先，唔好諗到咁遠先，我哋發白夢。發夢咩咁樣？我哋都要諗咗行程先得㗎。我諗到咁遠，我唔斬跟住，我飲斬。驚唔驚俾人話我？我哋根本係抄㗎。雖然人哋紅磡站完喎，我哋紅磡站開始何文田站完，紅磡站嗰度，同埋何文田。拍到車先㗎，得09後邊嗰位拍到嘅，嗰個飛磚嚟㗎，爭拍到，你唔好就你自己啦，我就成車都知你轉紅磡㗎啦，應該唔知，仲唔係屌鳩柒你啊？做咩啊？有冇去過啊？冇有啊？唔識，食屎你！買街啊！喂，忘記增加氣，有幾多人上咗車啊？一個。喂，係啊，喂，嗱，我成巴啊，咁你負責租車啊？得，咁我負責指定車啊，係啊，兩部，第一部，佢講咗㗎啦，佢話指定車輛100蚊，租2部，得30人啫喎，你有冇諗到咁遠喎？可能一部就8207，一部就呢個嘅兩部你冇200租2部，嗰度係冇啊要，即係我哋上部分30個人租2部車，你用腦㗎？阿葉柏軒咧，即係中人路喎，小學同學啊，佢6、7個人啊，兩部車。我哋嘅發達夢其實離我哋唔遠㗎啫，唔遠㗎，係啊，
多兩步啦，多兩步啊，好彩兩步喎，賺多少少，係咪？咁得啦。但問咗屋企人俾唔俾錢咯？俾咩啊？租車。點解唔俾咧？我上次同佢講話我去租車，咁跟住我屋企人話：你咁黐線嚟租車，傻啦，傻閪，鬧我咯。咁我哋自己賺下啲錢，又用乜問題攞或者咯，我又問，我真問佢。你係咪真係有銀行戶口，真係可以過咗數俾人嘅先，係咪啊？咁我信你㗎啦。一定有。咁得啦，我負責租車，我租，唔係你負責租車，我負責收錢同埋過，同埋俾錢你。同埋我負責 pay 人情。嗱，唔係，係我 plan 埋。我諗好，其實我都要收咗，我要收咗。一係咁啦，都係橫掂㗎啦。我哋去10個景點，我哋每人諗5個，OK，咁咪公平咯。何文田有空位嘅，空到嘅。入唔入到先得㗎？我哋嗰話非專利嚟㗎，唔係乘巴士啊！呀，喂，有冇腦㗎？我哋嗰話非專營嚟㗎。喂，嗱，我咩話又唔到㗎？我已經諗到㗎啦，我哋去黃石碼頭同埋安達臣咯。好喎，空位，兩個都係空位，得啦。喂，只要啲班迷玩得開心就得㗎啦。我哋開唔開心都冇所謂，只係佢哋啲巴士迷玩得開心咁就得㗎啦。同埋我哋嗱，如果希希要嚟就點啊？希希邊個起啊？嚟講嗰個下間起，大家冇所謂啊，照樣收佢錢咯。要收佢錢，有乜問題啊？其他人唔收佢錢喎。喂佢同我公平個，我叫埋麗廠嗰個人嚟啊！我唔係打開門做生意㗎，唔係我唔係打開門做慈善㗎喎，我係打開門做生意㗎。我都係啊！人情價320咯，人情價啦。人情價點嚟350咯，其他人450啊嘛。哦，係350平人情價，公平價。人情價平100蚊，冇理，知嘛？乘客可以喺呢個站落車，轉乘791號線，你估有人咁樣轉啊？我如果有心去啊，我點解唔搭咩咧 A28 ？A28 A29啊㗎， 29再轉，梗係啦。幾多人啊而家？咩啊？咩去啊？乘客可以在这个站下车，换乘第790路，前往市区康城和清水湾站岗。使用发达你差唔差到先啊支付工具的乘客， Kevin，差唔多快我都差到，我都差到。可能啱啱開始啦。我都差到83啊！而家，即係差慢咗少少就唔得啦。喂，呢個唯一全日早間109嗰份表啊，係我師兄。喂，咁你想點啊？喂，唔好搞到聖誕咁遠啦。暑假，梗係暑假啦。聖誕唔都想要，咩啊？聖誕好啲，聖誕好啲啊？咁聖誕咯。聖誕係暑假搞好啲啊！暑假講唔切咯，剩翻個零月，係咪先8月尾， ？8月尾啊？你得唔得？唔係你咪話要翻學咩？唔係翻唔翻學？唔使翻學啊？ 8月尾喎，翻晒啦，同等你今早翻晒啦。我我8月尾開始翻學喎，而家啊？咁唔使玩8月尾話8月23，咁咩係咩咯？
8月中，咩啊？ 8月中。而家我哋而家籌嗰啲，一開始嗱，post IG、WhatsApp 又好，全部出晒煲30人一門落閘，先到，即刻落閘。所以而家諗啲搞，快啲搞啊！行程 plan 緊啊！我哋唔得啊！我哋要你個行程係咩 send 咗俾我先啊？得。唔係我都有自己人，其實我都冇乜，我有行程嘅。你講你個 plan 出嚟先。我哋咧就唔好咁排人靠人，因為你知㗎啦，跟住嘛，啲人肯定捉住你喺度含屌你㗎，係咪先？嗱，真係咁，啲人咧，我咧就如果真嘅嗰啲人咧，多數都唔理㗎啦，因為咪心諗，佢心諗我做咩要俾錢你賺啫，係咪先？係。中人豪嗰啲啊，陳俊賢嗰啲咁樣咪好叫佢哋。唔係。叫佢嚟都唔係喎，中人豪嘅冇所謂，陳俊賢好，因為點解？兩個人錢啊，佢阿爸係嘛？佢阿爸咩？佢阿爸賺2個人錢啊，先做生意㗎。叫埋佢哋嚟啦，咁樣。億咩啊？係咪先？中人豪收貴啲。咩啊？中人豪收貴啲。中人豪冇人情價450。唔係。最貴啲佢收500，中人豪陳俊賢收500，搞過我啲人全部加價，坐地起價。但係問題嚟啦，我哋一定玩坐地起價。我使唔使俾錢先？梗唔使啦，我係負責人之一嘛，唔使俾錢啊。租2部車喎。5分賬有幾多？啊5分賬。優過，除咗優過咩啊2個。冇所謂啦。爭幾毫子，邊個車費咪搭邊個咯？有升級車要坐喎，啲人咪啲人唔識就算啦。識啊，有啲識嘅。車 cam 人，車 cam 咪講過咯。以前呢個，以前咩啊？以前呢架車，姜濤呢架車咧都做過 A.R. 嗰2次以上，3次，我見過2次。唔好講住先，我哋必須講咗我哋嘅發達夢先。係，我哋邊度開始啊？我哋咧，我哋有2個禁地，海洋公園同埋紅磡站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費事俾人屌你都抄人㗎啦！尖東邊個位啊？傳義嗰度。咩啊？傳義。H2嗰個位為你泊車㗎，雙黃線嚟㗎。雙黃啊 ！KTSP 係美食，美食啊 ！KTSP 我是 KTSP 嘅。KTSP 咁得啦，我哋為咗方便集合點人數，又方便大家過嚟，25等。25嗰個等，A 25嗰個慳度等啊！唔係25，27，咩？7仔、6仔、7仔嗰度，6仔。啊，得喎，嗰度影埋低位。咁好唔好啊？唔係，咁得啦。但係啲旅遊巴咧停喺度點影啊？屌！啲旅遊巴派嗰啲北位度嘛，你又冇㗎。佢邊會泊喺個站度㗎？係6仔定5A啊？咩啊？6仔啊係嘛？6仔定7仔啊？6啊係嘛？5A 嗰個位冇得空嘅。 6仔有啊6仔或者7仔個位就包保有。 6仔。咁真係第一個景點肯定去咗安達臣嗰度先啦。安達臣。跟住入迪士尼唔好去啦。迪士尼話入塞又咪俾人查啦，你知㗎啦。機場，因為機場冇去，咁就有航天城行去咗。唔係啊，維修區啊，維修區。維修區琴日冇去嘛，咁就唔差啦。但係咁都冇去，咁都冇去，點解唔去嘅？誒，嗰紫萬方咯，嗰個位啊幾靚色㗎。
嗱，如果話嗰個佬話留咩電話咧，留我個電話，我同你唔係同個佬啊聯絡我，點解啊？咩啊？因為我哋幾日時間鬼知邊個司機咩？司機都會入 group 嘅咩？聯絡電話啊！聯絡兩個咪得咯，我同你咪得。你都唔聽個電話？我聽啊，邊個話我教聲咪得，我就係呢幾日。咁你叫朋友教我。係啊。頭先我屋企朋友教我，我唔明白我。咁你頭先我背咗陣先啊。咁你叫個佬首選留我個電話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其次先留你個電話。得啦得啦。OK 啊？首選就打俾我先啦。OK 啊？如果你唔聽就打俾我咯。我唔會唔聽咯。到時我咪打出嚟我呢啲。唔係啊！如果我哋話12點去到嗰陣12點，話開始玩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唔好11點9先去到，我哋必須第一個去到啊！3點3，必須啦！我10點半喺何文田搭17落嚟有排。10點半啊，差唔多啊。落嚟呢度10點11度，唔係10點11度啦。唔係搭10落到嚟20分鐘，都要20分鐘。你有車咧17啲度屌你老母，好撚真啊！好撚真17啲做間佬有空車㗎，喺天安路轉落嚟土瓜灣嘅嗰個位有空喎。嗰個佢心諗做咗幾廿年咯。大個喺度諗緊我入九灣你食飯喎。咁我諗咗先啦，我哋諗咗 plan 嘅，咁就係一開車 KTSB 我哋順便同大家講嗱，而家影咗相先，之後咧第一個景點唔使講啦，我哋係唔會差人嘅，放心。我哋去啟德先，係咯，係啊，係得。啟德20嗰度個站咧，有冇得影梯位㗎？嗰個位好似冇。咁就我哋就唔得費事我抄唔得，所以安達臣係實安達臣之後嘅。喂，上官廟。你講全名啦，我上官龍耀道。之後咧，跟住將軍澳道。之後咧，跟住秀茂坪都係。跟住安裕道，行安裕道。係啊，唔係安裕道，行232嗰個位上。我哋兜山寶林道，我哋去日出康城嗰個消防局。大赤沙。唔係，我俾個地圖你。嗰度個位控得好靚啊！白真咯，同埋你知唔知佢哋有冇長鏡嘅先？唔清楚。有啲有啲冇。大赤沙，呢個位啊，白真咯。係啊小紅之前喺成日喺嗰度攞車。係啊，嗰個位控，之後去邊啊？喂，你好。喂。食屎啊！真係冇謂嘅話，有冇事？係繼續講。屌你，拍乜鬼咁大力啫？唔輕啊！嗰個嘢旁邊夠啊！我係繼續講。即係我哋日出康城之後去邊啊？肯定要行一次嘅張南啦。係日出康城嗰度影
影梯位，我哋10分鐘得唔得啊？夠啦，夠影梯位。之後順便叫過到控香。10分鐘影相之後咧，定係8206同07兩部車？我唔想一部玩喎，但係606一部冇所謂啦，一部冇所謂。唔係06佢哋租咗啦，所以咧變正常啦。我要大特咯。 06即係咩啊？ 8206佢哋租咗啦。租過啊，做咩07有冇啊？可以多次。 ？07琴日有啊？冇啊。琴日唔係8換車啊？ 9102都得啩91嘛？9102啊？唔係好似仲平啲喎。得啦， 12米嗰條貴啲嘅鐵甲。我哋 KTSB 出發，我諗咗2個景點，安達臣安德臣同埋日昌城，之後跟住就唔去廁所啦，即走過對面海，去行大潭道，去赤柱。赤柱廣場嗰度有得梯位嘛，係控幾次都係10分鐘，我哋全部同一10分鐘。第3個景點之後邊？華鋪必定㗎，你抄人必咩？定去㗎，次次租車必定㗎。你抄人啊？唔係唔同線喎，今次又去往我唔想俾人鬧，又話咩抄咩成啊！唔會㗎，我俾人亞美洲得唔得啊？兜落去。得㗎，你落樓得唔得？你落樓嗰位控唔到㗎？控唔到，唔係影梯影到㗎。控到啊？唔係啊，控唔到啊，影梯嘅咋，淨係影一影就走。華鋪落去啊！拋唔拋到佢先嗰個位？我話上你琴日咪華鋪亞咧？美洲你落樓嗰個位啊？你入街？係啊，你條街啊？唔知。我聽日去實地視察啊，好冇？我一齊落去。一齊啊！我聽日書展啊，你有冇啊？今日咪去咗咩？今日冇去啊，今日落雨嘛。我先人今朝7點半起身，接3打俾我，我冇聽。佢話張祖峰病咗，跟住佢話病逝啊！咩病又普通感冒嘅。但點解佢病咗？琴晚仲可以出動態咧？呢個咪實績咯。今晚食麥當勞，係今晚食麥當勞嚟啊！哦，就係喂，上面得唔得啊？牛腩冰室得唔得啊？乖啦，牛腩食咗啦2次，鹹仔啦，不過食同一樣嘢，淡仔食得好悶。我啊，花風啊，食過1次。仲有咩啊？食多次飯麥當勞。好啊，咁一齊咯，大特食麥當勞大特，一齊啦，機場食大特啊嘛。一齊啦。我繼續講我哋發達之旅，就赤柱紅2次之後，唔係紅3次紅3至4次去原地天手喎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走去鴨脷洲啦。鴨脷洲離浪嗰度。離落街應該控唔到嘅，同埋嗰個位可以 U turn 翻去嘅嘛。哦。得㗎，嗰個位你如係正方形咁樣兜嚟兜去咁樣咯。都係控10分鐘到，我哋同定個佬講先，10分鐘。喂，借邊個同學啊 ？normal 咩線啊14咯。 ？Super normal。特別荷蘭大快啲溝通。荷蘭快啲溝通。外衝啊！喂，係啊，之後咧，我講快啲溝通啊，唔係真係全人咯，你唔明咩？你識咗咁耐，有時間休息係咪啊？喂，之後我想講就係咧，繼續領咩入費？037啊，接3，咁咩又嚟追啊？開咗咩？開咗啦，400啊嘛。喂，明明45㗎，點解越嚟越耐㗎？而家以前43就話埋站，搞到而家400先埋站。以前400㗎，1009啦，而家都1009啦。以前43埋站啊400，不嬲都係400，不嬲。你有追過咩？追過啊，追過無數萬次啊，你乖咯。你追到厭晒。對住班唐氏仲有興趣咩？玩唔玩？係啊，同埋
哇！呢一嚿荷蘭特啊，快衝啊！好靚好靚，我都唔敢去而家。171嘛，佢哋話好突喎。玩雲能啊嘛 ，Alan Cam 嗰度搞緊陣啊嘛，上次。聽日我233。聽日233喎，喂，係啊，我去啊！之後咪係計喂，咁你聽日幫我做宣傳呢個計劃咯。咁我哋而家呢個等到會前繼續講我哋會前繼續講，而家講翻其他嘢。聽日我233，咁233完咗之後咧，你跟我宣傳得唔得啊？得，而家233幾點去啊？10點半。10點半去到幾多點啊？4點幾。係喎，4點幾咁你咪可以同我視察得咯。視察。啊！我哋應該中環嗰邊完㗎。中環邊度位啊？咁大中環？摩天輪。哦，真係。你哋玩下。10號碼頭冇興趣，唔玩。你哋好似係去。我先完咗業務我都記得嘅過嚟。順路咯，順路玩。順路。佢哋聽日去摩天輪。如果時間去好嘅話，行路過嚟咯。望望先。阿 Jam 嘅時候，我係話我冇啦，佢都冇人情價啦，唔好意思啊。邊個？我唔係幾想同佢比，因為我唔係同佢幾熟噶嘛。邊個？佢就唔係阿 Jack 啊，370啦，唉，300。唔啊？點解？佢啊，500啊，阿 Jack 啊。喂，冇人情價都400喎，450啫嘛，你收到咁貴做咩啫？300。係啊。300。點解你俾有情價佢啊？你係租陽光定係咩啊？城巴啊！哎呀死啦！有靚女啊死啦！你一定前乜時咁多車啊？會前最差啲。繼續係啊。係，繼續講。今日點啊？唔係喎，我哋繼續講。乜但係喂，先講租兩架好特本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好貴。租一架啦，都冇咁多人開。開房嚟啊！開房。開房你想感冒啊？我哋去咁多個景點啊！係喎，諗下喺度食湯。你唔想病啊？你啊，咪就係咯。9102啊！咩啊？為配合赤柱同埋我哋租你媽咩租車嗰部講部車咪9102嘅。要錢啊！你要求唔係，定係我哋淨係租一部咋？9102。9102一部。9102啊，係一部夠啦，唔好搞咁多嘢，知嘛？我哋新增啲規矩先，規矩就係禁止報 AS 行蹤。報唔到㗎，傻佬 ！AS 已經禁咗㗎啦，可以報，永久唔俾報。唔係 good，你可以報一次 quota 一次，但係你禁咗你個 ACOS，以後唔俾任何你報咯。有意思啊！哇，夠時睇翻個表先。喂，你琴日冇去紅館啊？我8仔之後翻咗個位，拖到成身都唔係成個人都攰。我見到華哥。阿 YM 咧？邊個 ？YM 啊？邊個？生意嗰個肥仔啊！嗰個乖乖地嗰個肥仔咧，有個時間圖，有大把啊，半個鐘，正。買嘢食啊？你買啊？買啊買。回單。唔買啦，
寫定嘅回翻你翻我哋翻上去食幾多？係咪先？嚇？咁搞機啊？係場喎。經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。你唔寫埋回程嘅乘車報告？係喎。我哋都係 T 廠啊！李小龍，李小龍，李小龍，你出李小龍啊！你出龍冇啊？因為回程最差。熱曬到。喂，1個鐘頭0分鐘喎，算係快喎。啊，輝哥表示我有得開工好開心。定係坐喺架車後面啊！即刻去廁所。哇！點解啊？前車去開。而家22開緊幾耐啊？睇下先。22，我哋坐喺後面。慘片嘅，你講呢啲錯片。係啊。黐線嘅。我哋話等一陣搭巴士坐邊度啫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係咪先？好啊！我第一次做A22呢樣嘢，係咪？我第一次 A22。呢個位係啊。轉咗片先。